我哋喺今次成個比賽裏邊，其實我哋由準備階段開始啦，跟住不停要交好多唔同嘅資料啦。咁我哋喺裏邊不停咁樣去學識咗啲新嘅剪片技巧啊，一啲點樣 present 嘅技巧啊，點樣可以更加好咁同觀眾去表達我哋嘅產品啦。亦都喺我哋好多次唔同嘅實驗裏邊，我哋去學習咗我哋點樣設計一個更加 fair 嘅實驗啦，更加準確咁攞到我哋想要嘅數據嘅。咁其實我哋做比賽嘅時候都有分工合作啦，咁就每人負責返自己熟啲啊或者擅長啲嘅部分啦，咁樣就可以更加迅速咁樣去完成 project 要嘅一啲要素咁樣咯。深刻嘅就係因為我哋啱啱中四嘅時候，其實學嘅有關一啲化學嘅知識其實唔係好多嘅，因為我哋要自學咁樣啦，咁所以其實都好深刻，好多唔同嘅一啲新知識，譬如我哋學一個由 anode 去到 cathode 嗰啲電流啊等等，好多唔同嘅知識係全身對我哋嚟講係好深刻嘅。